聲就得啦。歡迎大家嚟到今日食老玩家同 B&W 同馬蘭士嘅一個特別嘅活動啊！咁啊，今日係用一套馬蘭士嘅 Model 10啊 CD 機啦、Link 10啦，就佢係一個3合1嘅咁做前級啦，咁啊加4部咧 Model 10嘅後級，咁啊去推鸚鵡螺。係。咁咧身邊呢一位仁兄咧就係咧馬蘭士嘅 Product Manager 威廉 Sir， 係威廉 Sir， 俾啲掌聲威廉 Sir， 威廉 Sir。剛才咧上一場咧講解得非常之詳盡㗎，咁我哋咧今場咧可以咧不如咧就一樣咧就咁詳細，但係咧精要啲，等大家聽多音樂好唔好啊？好，咁我哋請阿威廉 Sir 講解下今日呢套組合。OK， 大家老發燒友嘅話咧，都見過呢個鸚鵡螺嘅樣嘅，但係聽嘅機會真係唔多，咁就揾到阿 Mark 哥你呢個平台揾到啲朋友嚟聽，係我好榮幸，多謝大家榮幸。咁其實呢個咁樣嘅鸚鵡螺嘅話咧，個設計咧。當年嘅老細 John Bowers 已經過咗身㗎啦。佢設計要求咧，呢個喺1993年嗰陣時已經出咗街，但係之前用咗5年時間去研究呢個新產品。佢呢個產品佢要求工程師就係淨係要聽到單元嘅正面聲。咁工程師諗，有辦法喎，將後邊啲嘢吸收晒咪得咯，就唔係好似一般咁即係擺個箱入邊。佢係將高音後邊嘅音用呢個tube 由粗到幼，跟住入邊有啲海綿之類嘅嘢，將佢自然地吸走晒佢。高中音一樣，中音一樣，但係你會發覺，咦，支管就越嚟越長啦。咁去到低音咧，原來計算咧呢個低音嘅管咧要3米，對唔住又唔會倒屋。老細話：咦唔得喎，再改。啱去食海鮮餐，咦見到個螺喎，個螺就啱啱好，等於將一個直嘅管兜紮翻轉出嚟，就變咗一個咁樣嘅樣。咁就完全可以將佢即係老闆需要嘅嘢做咗出嚟。咁變咗咧就可以形成一個咁樣。其實呢個非常 classic 嘅樣，兼且到而家我相信都冇乜邊個牌子有咁有型嘅樣，我覺得。好在佢唔係食緊三文治喎，咁啊唔同樣嘅咯喎。仲有佢要求設計咧，亦都係非常超前嘅。佢嘅分音唔係喺入邊。一般嚟講係用嗰啲元件啦、電容、電阻、電感咁樣噶啦，但係實際佢而家用法咧就係通過呢個電子分音嘅。呢個電子分音係4路嘅，意思就係話你需要一個4分 M 去推一隻喇叭，咁亦都係非常之奢侈嘅。當然啦，旗艦一定要咁做，佢跟嗰條線咧就係雲吞河嘅純緊電源線嚟嘅，咁相對。唔係喇叭線嚟嘅，咁呢度有成3米㗎啦，咁淨係呢包埋咁呢度都唔少嘢㗎，其實。所以佢依家嘅價錢就係80萬。呢部 Link 10N 咧，佢係叫做將 SACD10 嘅解碼部分擺入去，將 Model 10嘅前級部分擺入去。但係相對咧就少一啲嘅。首先咧，我亦都播啲音樂俾大家聽下先。好啊，聽下先。咁第一首咧，我選擇咗咧就呢一隻Darling Young 嘅 soundtrack。咁點解會播呢首歌咧？其實我特登咧我都好有疑問嘅，就攞嚟考下呢度海螺嘅。嗱，海螺你見到啦，即係佢嗰個外形咧係好前衛，即係好新啊！即係我哋覺得，譬如聽啲好有韻味嘅嘢，喂得唔得咧？嗱，我揀一首咧就係第12首嘅 All The Way。咁咧係一個 saxophone 嚟嘅。咁 saxophone 咧不嬲咧，我係中意 horn 喇叭。前面呢位曾生，你都好似玩 horn 㗎啦。咁咧我哋玩 horn 咧，聽 saxophone 咧，即管樂一流嘅，特別好。嗱，但係佢金屬單元，我哋即管聽下佢嘅表現如何，好唔好啊？好啊。一啲唔輸蝕俾 horn，嗱 horn 好強項嘅呢啲嘢，
咁佢一有金屬味啦，有嗰個好亮麗嘅一個 saxophone 感覺啦。但係咧佢後暖嘅感覺亦都有喺度，音樂感相當之好。呢首嘢咧，你又話易播又唔係易播嘅。啲組合咧，如果佢偏硬啊，佢好容易惡咧就叫嘅呢首嘢。以下咧就俾首咧嗱，聽下佢呢個人聲係如何。為咗大家咧揀咗呢一隻咧，就係一個來自馬來西亞嘅組合，就叫做 EB Duet。Every day, every night, here we are living in this paradise. Sunshine, shining bright, and the silvery moonlight would from the sky. 尾音好靚啊，啲尾音。好。咁咧我多數咧我用膽機嘅，咁但係咧今次呢個組合咧，馬來西亞夾埋鸚鵡螺咧，估唔到咧聽呢個人聲咧，嗰個感情啊咁豐富，嗰個人味好足啊，好有肉地啊！咁啊頭先播嘅咁當然係馬蘭士嘅 CD 機啦，叫做 SACD10。好啦，咁呢個 SACD10咧，佢係用咗馬蘭士叫做 Marantz Musical Mastering 嘅一個解碼系統。我哋唔係話喺外邊買一粒咁細粒嗰啲 chipset 去做嗰個解碼工作嘅。咁我哋行另外一條路，因為我哋喺飛利浦年代咧搶咗個主要嘅音響工程師，佢開創嘅亦都係有一粒好出名嘅叫做 TDA-1547。咁佢亦都將開發呢份解碼器，將佢放大版就擺咗喺呢度入邊。第三首咧，咁咧就為大家揀咗呢一隻碟。資深發燒友一定知㗎啦，就呢個係叫阿圖。阿圖咧，咁佢就係出咗總共應該3隻碟啦。咁啊有阿圖的歌啦，咁啊一個係上課了啦。咁啊呢隻咧我最中意咧係一隻係水路，因為覺得水路咧佢個音樂嗰個藝術成分係高啲嘅。咁佢唱咩咧？佢唱客家話嘅。咁好啊！我為大家揀咗咧就第4首。哇，角落位都幾好聲喎，角落位好聲，係咯，角落位都好聲喎。通常都爭好遠㗎嘛，又真係幾好喎。除非你是我，才可與我常在。一個人從鏡內發展恩愛。好啦，咁今日咧就因為我哋琴日我自己早啲收工嚟校聲嘅呢度，校聲嘅時候咧咁啊當然啦好易搞㗎，佢唔難搞，一啲唔難搞。今日再翻嚟咧，咦點解啲聲唔同咗咧？因為今日咧就首先咧我又揾咗呢位阿 Tina 啊，俾掌聲阿 Tina 啦。咁啊食佬玩家好多90%嘅片咧都係佢幫我剪嘅，因為佢係我女嚟㗎。一家本來咧就個仔攞嚟幫手，不過就去補課，因為打風。好啦，咁佢要打啲燈啦，即係覺得佢因為佢對啲 lighting 都幾敏感、幾敏鋭。咁啊一插落去，咁我唔理住咧，我又聽下啲聲點樣。今朝翻到嚟，肥咗嗰啲嘢，點解肥鬼咗嗰啲聲？咁咧就係啦，個電上位，因為佢都兩腳插嚟嘅。兩腳插咧，即係儘管嗰組電唔關音響嘅電視咧，咁呢啲經驗話俾自己知咧，都有影響嘅。因為屋企我有啲地燈啊嗰啲咁嘅嘢。咁啊兩腳插咧，因為佢響個上位咧，你一定要記翻 mark 翻低佢。咁啊順便啊分享俾大家。咁啊燈或者其他電器都係，總之個上位你要搞清楚。如果你一套機咧，你嗰啲上位搞唔清楚啊，仲災難式。咁但係其他電器都會，因為佢電嗰個磁場咧，佢有啲震盪咧，都你一個回路㗎嘛，你屋企係。咁你燈如是，你手機叉電都係。
叉電你 Type C 啊、iPhone 啊咁樣叉又得，咁樣叉又得嘅。你即管翻去大家聽下，咁有乜唔同？上位一唔啱咧，個高頻咧就暗咗嘅，死嘅啲聲。咁譬如我咧，將個燈咧呢度兩腳嘅，咁樣插咗佢落去。依家係反差啦。好啦，咁大家可以聽聽個聲。泛音頭先係 cut 咗嘅，閹割咗啲泛音，啲鋼琴啊、saxophone 嗰啲泛音尾音咧少咗嘅，死啲咯。你會發覺好似冇咁離傷嘅啲聲係。Type C 唔會啊嘛 Type C 都會。？Type C 都會啊。一樣會。梗係啦，你翻去試下知㗎啦。係啊，所以咧你話玩呢啲咧，有時即係冇嘢㗎。你有時點解我個聲唔穩定嘅？招呼朋友過嚟聽。點解喺度踩？即係唔話踩啊！即係喂麻麻啫喎，咁冇嘢噶。當你有啲疑惑，你去到 Hi-Fi 鋪，你同人講，佢一定會叫你換條線就得啦，老細係咪？玩你個信號線用緊乜啊？你上去英國嘢唔夠通啊，換條美國嘢啦。銅線啊，梗係叫你換翻銀線啦。銀線你用緊銀線，叫你換翻銅線啦，係嘛？咁啊，其實呢啲咧，即係小貼士咧，就大家可以留意下嘅。當堂唔同晒。咁呢個係電相嘅問題。如果你機咧，其中一部反咗仲大劑，你個低音控制力咧冇咗㗎啦，個高頻咧就散嘅，個聚焦好差添嘅。咁但係呢啲一般電器咧，假使個電啊同佢唔係一組嗰個 fuse 一樣咁樣影響嘅。因為我公司咧我就音響係獨立電嘅，咁我出邊咧會叉電啊咁樣喺出邊咁啊，但係發覺唔對路嘅喎，暗咗嘅。咁我啲線咧我都 mark 翻低個記號喺度，咁呢啲都有個影響嘅。咁啊，呢啲小貼士啊，大家不妨多啲睇下食路玩家嚇，我哋會多啲發掘一啲咧小貼士俾大家嘅。點啊？覺得今日個聲音如何啊？覺得如何啊？問呢位先生先啦。好靚仔啊！靚仔係嘛？佢又冇時整啲咁嘅有咁嘅表現好好㗎，而家喺屋企能夠做到就。邊個佬係咪你第一次聽啊？今次係第一次。第一次聽。咁啊。做咁好聽。Charlie 哥啊，歷來做今次，即係佢出世得太早啊！即係嗰種前衞咧，即係因為我睇過佢好多嗰啲文獻關於佢設計，嗰種複雜程度咧，你百幾年已經有一班咁叻嘅英國人，真係我覺得突然間呢個世代而家冇咗呢啲嘢真係冇呢啲嘢。冇啊！依家冇。有時真係即係啲鬥人咧，好厲害嘅先㗎。佢嗰啲款入邊咧，佢又充填咗一啲好似啲棉花嘅嘢嘅，有啲棉嘅吸啲入邊有啲纖維嗰類嘢啦。佢要計到嗰個尾係 infinity， 我記得佢個尾入力，但係你留意，你喺呢度聽咧係聽到聲嘅。係佢係其實佢特登將呢啲嘢傳到喺後邊。係啊，咁樣好有動感㗎，好有動感㗎。嗱，以前我哋個年代咧，因為咧就用一個簡單嘅即係設計理念啦，佢要冇晒前掌板嘅。即係佢因為佢覺得前掌板咧，嗰時英國人佢話咧，前掌板咧佢好多嗰啲2、3次反射繞石嗰啲咧就會對個聲音唔好嘅，所以佢就要 cut 晒佢。咁但 cut 晒佢有咩唔好處咧？就係我哋冇咗傳統喇叭嗰啲我哋叫咩咧 harmonics， 即係嗰啲即係其實有個好處，冇已經有佢個優點。但係你點樣可以控制到佢可以悅耳咧？呢個先最緊要啊嘛！即係你個 approach 你中意點玩都唔緊要。咁我覺得最早期聽哇，真係一個位好聽嘅啫，就係呢個好似你個位嗰度。皇帝位啊！冇啦，側邊嗰啲咧，哇，即係冇聲咁滯嘅。但係今天聽，哇，完全啲聲逼晒出嚟。OK 啊，我覺得真係好奇妙。馬蘭士好嘢，好奇妙。我覺得好驚喜嚇，點解可以咁樣？即係俾人可能有啲成日誤解啊，
話石機好，D 類好，咁好好。同埋我本身我中意膽機啦，咁我去上海嗰次，我諗住哇8嚿膠箍案幾百萬喎嗰度，仲推佢唔掂，就係唔掂，就係即係啲聲到好似我得翻呢度10分都冇，即係好沉悶嗰啲聲，即係但係第一定唔夠力，即係個動態佢一支而家都係推到十零廿下度啫嘛，如果而家好似係27下。一支啊，推玩定咩？一支佢並單定係咩啊？單端並聯定係咩？好似係並聯單嘅，單端嚟嘅。好似係即係阿衰鬼嗰個。20零下，唔得，真係唔得。哇！啲聲咧好落落，係完全發揮唔到 Nautilus 個應有，即係唔好話 Nautilus，即係發揮唔到一對現代優質喇叭應有嘅水準。咁但係當場冇得講啊！唔嚟請你去，咁啊梗係。即係你，但係嗰壇嘢都仲係佢成副架撐係其中一 set 嘢啫喎，佢仲有好多 set 嘢喺屋企喎，咁你諗下，誒得睇完咪算數咯，即係咁咯。哦，我哋同出嚟嗰度直播都係咁緊直咁講嘢㗎，即係佢係買收埋㗎，佢買得開心咪算數咯。係啊。有冇理由喂咁得喎？出嚟嗰出嚟講係代表自己山長水遠，但係個佈局好靚嘅，因為佢地方大啊嘛，呢度喇叭擺到好遠嘅，擺到十幾尺、10幾20尺咁啊排晒嗰啲吉波喺度，哇！即係唔開聲就好好睇，睇落去好好睇㗎。係啊，唔開聲着晒燈咁咯。咁啊嗰隻咧就好藍色嘅，特別靚，叫做 Midnight Blue。佢中意藍色，咁佢整得好藍色啦。咁佢仲搞笑，佢送佢嗰陣時咧，其中一隻嗰個中高咧就俾人撳甩咗，即係個運輸啊。係。咁佢都冇炸型喎，咁咪得話如果俾啲人，喂快啲即刻成對換過塊，唔緊要啦，你叫個廠即刻訂翻塊，幫佢換。幫佢換單，佢接聽都係好爽。真係好客。哇！唔收貨啊！哇！即刻換過啊嘛！即刻拎去成對換過咁啊，咪咯。後排嘅阿師友朋友點啊？覺得個聲以前後排坐過啦嗬？好，都唔錯啊！因為佢都唔係淨係服侍一個位嘅。同埋咁嘅價錢真係呢個世代真係太經濟啦！太經濟啲真係80幾萬真係。點啊？你哋坐皇帝位嘅有咩感覺啊？中咗六合彩先。好有榮幸喺呢一個咁樣嘅房聽到呢對嘢咯，因為講真，你呢對嘢最多你喺 AV show 聽，你都唔會聽到嘢㗎啦。即係呢一樣嘢，你擺埋一齊係一個好嘅機會嚟嘅。睇到都開心，最主要你屋企冇人聽到嘢咯，你屋企冇咁大等唔到，咁都冇可能做到啦，係啊。都考你屋企嘅，係啊，真係。佢你冇咁大個地方，佢個十都係足夠嘅，佢 spec 嚟講係寫10 Hz 嘅。佢需要10 Hz 嘅，但係嚟講，你間房冇足夠空間俾佢呼吸咧，你聽到個震唔低人。係啊，即係個體驗係揀啲歌揀得好好啦，跟住有個對比咗好好啦，同埋我覺得解釋都係解釋得好好咯，即係有啲以前未聽過一啲嘅分享，我覺得資訊性高。多謝你，多謝大家。咁啊，得閒睇下食腦玩家同埋添置5樓聽下嘢啊！我哋主力而家咧就 B&W， 好好聲啊，發揮到。呢位先生咧，我啊，有咩感受今日？覺得今日幾靚聲即係冇乜喇叭嘅雙聲。係嘛？係啊，都相當唔錯。好啊，歡迎大家以後出席我哋嘅活動啊！多謝大家。